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整醃製紅菜頭，我哋會用到呢啲材料。我哋唔好用膠，因為膠係會食咗啲紅菜頭嗰啲顏色嘅。我哋將個紅菜頭清洗一下佢啲泥先，但係個根同埋個頭咧，我哋唔好切走佢。倒啲水落去，將佢浸過，啱啱浸過啲紅菜頭就得㗎喇。大火將啲水煮滾，水滾咧，我哋就將佢轉中火，煲20至50分鐘，就睇下個紅菜頭有幾大啦。我呢個紅菜頭大，所以我會煲佢耐啲。我已經煮咗佢40幾分、50分鐘啦。咁揾隻筷子篤落去，完全可以篤過去咧。咁我哋就完成咗㗎啦。記住，我哋呢啲煲紅菜頭水係唔好抌佢嘅，我哋陣間隔一隔佢，愛嚟煮紅菜頭。將紅菜頭放涼，或者揾啲凍水沖一沖佢，等佢冇咁熱。牛薯仔都將佢啲皮刨咗佢啊！用個格篩，我哋直接將嗰啲煲紅菜頭嘅水磅500個 gram 出嚟。500個 gram 多少少唔緊要嘅。然後我哋就將紅菜頭個頭啦，有根部咧切走佢啦，就將佢切自己中意嘅 size，切塊或者切粒都可以嘅啦。將啲醋、糖同埋胡椒粒倒上去，之後咧攪勻佢，煮3至4分鐘。將切好咗嘅紅菜頭擺落啲已經消咗毒嘅玻璃罌裏邊。好，夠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啲泡泡片走去，熄火。跟住我哋將啲紅菜頭水倒落去個樽裏邊，冚過啲紅菜頭。
然後我哋就將佢冚埋蓋去，但係記得咧唔好擺落雪櫃住，要等佢完全凍晒先好擺落雪櫃。啲紅菜頭已經醃好咗啦，但係要等佢攤凍佢，最少擺去1日之後先可以食，完全凍晒先好食。如果係整沙律咧，都係等佢攤凍咗先就整。攤凍咗之後擺落雪櫃咧，可以保存3至6個月嘅。